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繼續同大家玩翻呢個競爭者，我1v2我嘅朋友，佢哋之中有一個好識反刀，就係112等嗰個，另外96等嗰個有時都會反到刀。第一次小刀1v2，咁我覺得個感覺俾兩個小刀追住嚟跑，我覺得有啲難玩。OK， 呢度秒咗一個 ，OK 秒埋呢個識反刀嘅。之後呢度繼續係吹過號角，喺呢個位吹號角好好嘅，可以好快咁樣令你向前飛。之後呢個。有還好，但係已經俾佢刀咗幾下，應該就死嘅啦。俾人哋求其打多下我都會死。小刀一下傷害係40，背刺就150。之後呢度就俾人哋求其打咗一下我都死嘅，繼續吹返號角。呢度有一個打唔到添 ，OK， 咁都唔得，都唔得40，都又40。本來諗住反刀，點知俾佢刀。今次只能換戰術用 RPG 喺度任飛。刀唔得，咁都唔得。反刀唔得，好難刀喎！呢個反刀 OK， 殺咗個反刀嘅。唉，俾呢個人真係好難嘅。其實如果你小刀1v2嘅話，繼續唔好用 RPG 飛嘅，真係。如果唔係，真係一個。俾佢反刀，佢呢個情況下都唔係好樂觀啦，1比4。但係我都繼續冇放棄，兩個一齊都不謝晒你哋俾靚位我，有機會可以追到喎，繼續吹號角。咦，有一個等緊武器。唔知做緊咩，整返呢個刀 ，OK。唔通真係可以俾我反勝，連追4分。開頭以為有靚位，一個開頭我諗住刀呢個，我以呢個叫咩？唔記得咗佢叫咩啊？係，好似係食孖波。本來諗住刀呢個食孖波，之後咁啱佢個隊友就喺度 OK， 睇嚟追到喎。點知佢個隊友就喺度幫佢擋嘅。之後呢度希望追到啦，追4分。到加油加油加油！追！哎呀，呢個你唔好喺度趁熱鬧，追咗佢先，剩翻呢個應該 OK 嘅 ，OK 啊，得，耶，極限反殺，今日就拍住咁多先啦，希望大家訂閱我啦。